晨啊！我哋今日係星期六係啊，今日星期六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啊？去台灣。係啊，去台灣啊！而家係7:24，我哋係搭7:45飛機，9點幾就去到台中啦。即係機場嘅時候食咗少少嘢，咁而飛機冇乜人，應該都唔 full。然之後佢又俾到我哋6個人咧，一排又冇分開我哋坐。台灣機而家已經係2:22啦，啱啱翻到酒店。Day in expect 就哇係同屋企啲嘢一樣喎。而家嘅凳，因為我哋留咗張 BB 床，所以佢就俾埋個浴盤我哋。同屋企一樣。係啊，張凳同屋企一樣。跟住有張 BB 床，然之後2張 sofa， 地方都幾大。跟住哇喺內園景，一打開門就係 Outlet， 因為佢 lobby 都穿住咗個 Outlet 嘅，冇嘢睇。係大大。唔係街嚟㗎，商場嚟㗎。地方就大咯，樣都係嗰啲樣咯。咁今日咧本身應該係7:45嘅飛機啦，跟住 delay 咗，本身應該就9點幾到嘅，最後唔擺喺台，媽咪都係揸住好啲。跟住最後 delay 咗3個鐘，11:10先起飛，12:20先到台中。跟住落機又好快嘅，過關幾乎唔使排隊。然之後攞行李又去個廁所出嚟已經咧就全部行李都到晒啦。咁所以攞行李過關就好快。跟住出到嚟之後咧就抽咗獎，心心抽中咗。抽中咗。係啊，心心抽中咗獎啊！得我哋6個人抽，最後得心心一個人抽中啫。呢個5000蚊台幣，其他人都抽唔中，我都抽唔中，得心心一個抽中啫。咁跟住撳埋錢，跟住搭埋的士嚟到翻，啱啱出完煙上咗房，而已經係2點20幾分啦。爸爸。係啊，爸爸。跟住係知道。跟住已經係2點20幾分啦，我哋 lunch 仲未食，頭先喺機場買啲包包俾心心，而家過多幾分鐘2點半就落樓下開始食 lunch。而家係6:50，頭先咧喺酒店休息一陣之後咧，就去咗食豬腳啦。同好多年前食嗰個感覺咧，爭好遠，可能又冇咗經驗感啦，可能佢又真係差咗啲啦。咁所以又唔係唔好食嘅，但係就同上次嗰個感覺爭一截咯。跟住食完就去超市買啲生果，買菜。跟住就去台中公園兜咗個圈，然之後行埋去一中夜市嗰邊咧，跟住就已經6點啦。行翻酒店話休息一陣啦，咁行到翻去6點半，咁我哋等陣約咗7點鐘食晚餐嘅。而家喺酒店隔離嗰個 Outlet 度兜個圈，因為我哋兩個唔係好攰，咁就唔使特別休息就落嚟行一個圈啦。啲 Outlet 裏面其實得幾間餐廳嘅啫，咁喺裏面是但食一間，跟住就要休息㗎啦。我哋聽朝咧book 咗9點半嘅車去清境。今朝咧個個都係3點幾4點幾起身，所以今晚都唔會太夜㗎啦。食完飯我哋就
返酒店房瞓覺。而家已經係9點幾啦。咁我哋啱啱咧就喺商場度食咗砂鍋粥，因為我哋頭先已經咧喺夜市度食咗啲小食啊，買嘢飲。嘢所以我哋又冇肚餓啦，咁所以我哋頭先喺砂鍋粥嗰度咧都食咗少少嘢啫。食飯之前咧咁就收到爸爸通知，今晚航班取消，知唔知啊？係啊，取消啊！今晚飛唔到過嚟啦。而家暫時咧就改咗聽朝一早7點幾個班機，咁希望順利啦。如果順利都仲可以嘅，如果順利嘅話咧，咁就聽朝嚟到，咁就佢自己搭班車上清境，咁都仲還好。因為聽朝我哋就 book 咗9點半嘅包車去清境，咁我哋就自己搭啦。跟住唔可以。酒店咧應該見我哋有 BB 啦，咁所以就俾咗間特別大嘅房我哋，有2張大床，又加咗張 BB 床，仲有2張梳化，仲有個可以一個空間可以行嚟行去。但係而家最終都我哋2個人住啫。今晚已經夜咗啦，聽朝我哋又一早去清境，所以其實今日都冇咩時間 hea。我哋嗱嗱聲而家就要準備刷牙、洗面、沖涼、瞓覺。等佢瞓咗，仲有一大堆嘢要洗同埋要執㗎。拜。早晨啊！早晨。而家咧係差唔多7點半，咁登嫂今日咧6點鐘就醒咗啦，喺度嗌嚟嗌去，係都唔肯瞓翻。咁我哋最後咧我都攣到6點9先真係起身。咁佢咁早起身，我哋就早啲過嚟食咗早餐先翻去再梳洗啦。都費事佢一食飽就搭車。我哋9點半租咗車去清境。佢哋啊？佢哋仲未瞓醒啊，應該佢哋一陣間先出嚟食早餐。我哋等陣約咗9點半喺lobby 度出發。佢哋唔瞓醒呢度食早餐嘅？一陣間就過嚟食早餐㗎啦，佢哋。我哋食先啦。我驚你一食飽就搭車會唔舒服啊嘛，個肚仔，明唔明啊？爸爸仲未到，要晏少少先到，應該就上咗飛機㗎啦，仲未起飛。應該就，但係已經上咗飛機。仲未起飛啊？係啊，仲未起飛啊！一陣間就起飛啦，好冇？今晚住清境，我哋包車去嘅，咁就喺 KKday 度訂700幾蚊9人車，咁就應該會快啲嘅。原先就諗住搭班車嘅，有咗咁多個人，最終我哋都係決定咧搭包車上去。咁聽日就我預計聽日應該都包車落翻嚟㗎啦。費事再搭班車，因為除翻起一個人咧就貴啲飲啊，真係貴好多，咁所以都 OK 嘅，人多。我哋而家食早餐，好冇？好。而家係4點21分，咁我哋啱啱翻到民宿落咗房，頭先淨係放低行李啫。咁我哋訂咗3間雙人房，跟住有個房啦，一張床，呢個冇 BB 床嘅，同埋冇冷氣嘅。咁有一個大窗對住出面景啦，有個露台仔，仲有雪櫃、咖啡機，有風扇，冇冷氣。跟住露台出到去就係咁樣啦。
下4點幾，佢因為今朝淨係喺呢個搭車上清境嘅時候咧瞌咗一陣，所以咧頭先行路推佢翻酒店嘅時候咧又瞓着咗。但係因為我哋聽朝去睇日出要好早起身，而家咪應該嗌醒佢。首先因為我哋食完 lunch 之後咧，天氣就好翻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入翻青青草原，啱啱好2點半睇咗一個表演，睇咗大半啦，跟住我哋又行翻出嚟，沿住呢個天空步道行翻去酒店。因為慢慢行又影下相咁啦，所以都行得比較慢。而家休息一陣，咁今晚都要早啲食飯，因為聽朝咧我哋係應該4點半要出發㗎啦。我哋唔知今晚幾點可以瞓覺，而家係咪嗌醒佢好？我就砌 puzzle。好啊，5分。喺邊度砌啊？咁樣俾到你睇，一陣先巴完先，冇位而家。而家係7點35分，去咗間民宿介紹嘅餐廳，咁佢包埋接送。咁我哋嗌咗6樣嘢食，跟住白飯啊咁啲嘢啦，埋單係2200幾，即係大概港幣500幾蚊，600蚊有找，好抵，仲要包埋車接送添。我哋聽朝 book 咗4點鐘嘅車係睇日出，如果天氣 OK 嘅話，我哋就會正常去噶啦。咁我哋而家7點幾嗱嗱聲排隊沖涼，瞓覺豬，拜。